嚟到夏呂溫泉，咁多旅館，揀邊間好呢？今集將會介紹望川館嘅露天風呂庫客室，特別室川之寮四季彩。佢嘅一泊二食 CP 值都幾高㗎。喺房裏邊享受私人溫泉嘅同時，可以直接欣賞到飛陀村嘅風景。佢仲有一個好大嘅日式庭園俾你打卡㗎。希望能夠幫助大家選擇啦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CCC， 今集係本週中部工程團嘅第14話，又到咗酒店開箱嘅時間啦。今次我嚟到夏呂溫泉，入住有200年歷史嘅老店望川館。本身望川館呢有提供呢個往返夏呂站嘅無料送迎嘅，詳情同埋時間請查閱佢嘅官網啦。我哋搭佢嘅專車，好快就到達咗酒店嘅大門前面啦。望川館創建於1818年，到今日已經有超過200年嘅歷史。而望川館嘅名字嘅由來呢，就係酒店係直接望住飛陀村嘅景色嘅。自江戶時代起，夏呂溫泉同有馬溫泉、草津溫泉並稱為日本3大名泉嘅。而望川館除咗擁有多個用夏呂溫泉泉源嘅寬闊大浴場之外呢，部分特別室都有私人露天風呂嘅。而另外一個特色就係旅館擁有一個1100平嘅傳統日式庭園。而望川館嘅地理位置都好唔錯㗎，由旅館步行幾分鐘就可以去到夏呂溫泉街啦。我哋呢次一泊二食嘅價格係大約45,000 yen 左右，喺呢一區嚟講 CP 值算係唔錯㗎。我哋 check in 完揀埋浴衣之後呢，就去我哋嘅房間啦。酒店嘅職員會一直帶我哋去到我哋嘅房度嘅，沿途呢，佢都會不斷咁介紹酒店嘅設施嘅喎。睇落嚟呢度，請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啦，CCC 玩樂工作室啦。你只需要好簡單咁樣喺影片下面撳讚好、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，最好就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睇啦。你哋嘅支持係我製作影片嘅動力啊！職員一直咁樣帶路，我哋先知道我哋間房呢，其實係同大浴場係同一層嘅，好方便。嚟到特別室嘅區域裏邊呢，門前有一個換鞋區嘅，我哋街外邊嘅鞋呢，就放喺我哋間房指定嘅櫃裏邊啦。嚟到127號啦，呢間就係我哋呢一晚嘅房啦。職員幫我哋放好咗行李同埋浴衣之後呢，就會介紹房間嘅設備同資料啦。好啦，OK 晒，而家正式做房間開箱啦。呢一區嘅走廊都好特別雅致嘅。今次我哋住嘅係露天風呂庫嘅客室，佢有特別個名嘅喎，叫做川之寮四季彩。係，而家開門入去啦。首先見到就係玄關啦，入去呢度咧，有個廁所啦。入去咧，就見到個浴缸啦。
出翻嚟玄關呢邊啦。呢邊咧就係個馬桶啦。再去翻呢個客廳啦。呢邊有個雪櫃喺度嘅，個雪櫃都係吉嘅，係有水啦。好，呢個就係個廳啦。哦，呢啲係啲榻榻米嗰啲嘢咯。廳呢邊睇下啦，有 safe 啦，有掛衫嘅地方啦。廳呢邊就係個台仔啦，有啲餅喺度啦。放咩都四季彩啦。間特別室咧就係有埋露天風呂嘅噃，有水煲啦、電視機啦呢啲嘢喺度啦。熱水壺之後咧，仲有啲杯啊，有得沖茶。呢些杯碟都好有懷舊嘅氣息啊！跟住有個好似好日式嘅一個位置啦，有個風先生嘅畫喺度啦。貓頭鷹，跟住睇下出邊啦。喺呢邊有一個休息室咧，上面有梳化啦，有洗手盆同風筒，成個梳妝台咁樣嘅，係浸完溫泉咧休息用嘅。我哋由呢邊出去出邊咧，終於開到啦！開咗道門咧，呢個出邊就咁樣啦。望穿觀就係望穿，望出嚟就係條河川啦。再望翻自己呢度啦。兩張凳嘅後邊咧，就見到我哋嘅室內私人風呂啦。入邊有啲浴衣嘅換啦，有屏風隔住啦。嗱，再望下條村。晚飯嗰度就呢度啦。我哋安頓好之後，浸咗陣私人風呂咧，再嚟到晚餐時間，去直食會場啦。我哋呢一個咧係飛陀團撲葉味噌會籍，先嚟睇下個菜單啦。好，首先呢個係酒嚟嘅。有呢盤刺身沙西米呢度，前菜呢個係八寸，上面有多種精緻嘅小物嘅。隔離呢個就係鍋物啦，係番茄豬腩肉火鍋，有湯咁樣嘅。再嚟就燒物。係燒赤魚同埋柚子扇貝啦，咁都強咬啦。呢個就係撲葉味噌燒飛陀團。打開呢個就係蓋物，裏邊係鮭魚丸啦、飛龍頭、豆腐蘑菇之類嘅嘢。掀開塊沙呢個就做梨啦。呢個係絲魚刺身。仲有幾塊蒟蒻同埋豆腐，呢邊仲有啲前菜同埋紫菜湯，仲有個蒸物，呢個寫住係軟實岩石饅頭。咁當然仲有白飯任食啦。
等我嚟拆開呢一個睇一睇啦。原來佢係一件壓壽司嚟嘅，而呢個晚餐最後嘅就係甜品啦。佢叫水蜜啊，係有蛋糕啦、忌廉同埋巨峰提子嘅。晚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嘗試揾翻餐前嗰一杯好好飲嘅酒喺邊度買到啦。收尾問到得到嘅回覆呢，竟然話佢哋係自家嘅非賣品嚟嘅，好可惜啊！之後呢，我哋就整理好我哋嘅浴衣，放翻好啲嘢，跟住就去享受酒店嘅溫泉大浴場啦。我哋由房行去溫泉之間，會經過一條走廊嘅，呢條歷史回廊，裏邊呢有好多唔同嘅擺設展覽，有一邊就展示咗一啲叫營子，呢個呢，翻查翻應該係以前大正時期用嚟染製啲和服啊、浴衣等等嘅模板嚟嘅。見到呢啲花樣呢，都真係都幾繁多啊，幾靚啊！呢個溫泉係下到溫泉嘅泉源溝出嚟嘅，各種成分55度嘅泉源供應俾呢度嘅溫泉酒店。喺另外呢一邊呢，仲可以見到望川館嘅歷史照片嚟。呢度仲有望川館歷代嘅宣傳小冊子，好有歷史感喺度。浸完溫泉之後，我哋嚟到溫泉樓層旁邊有一間休息室嘅，呢度嘅風景都好唔錯，仲有免費飲品任飲嘅。呢度仲有一啲吊椅啊、枕頭啊，俾客人喺度休息嘅。前啲仲有個小朋友玩嘅滑梯喺度。而酒店喺另外一度呢，仲有一間遊戲房，入面有桌球啊同埋乒乓波可以玩嘅，但係呢個就要另外收費嘅。喺參觀完酒店嘅設施之後呢，我就翻到去房間度享受自己個私人露天風呂啦。浸私家溫泉，喺度浸住溫泉，可以直接望住外邊嘅飛陀村，都真係好享受啊！喺酒店出邊有個花園，呢個花園係望川館嘅最大特色之一。呢個佔地1100平嘅傳統日式庭園，佢裏面嘅樹木都定期修剪嘅，都整得唔錯啊！我哋不如走到外邊睇下啦。我着住傳統嘅浴衣，每行一步都要好小心嘅，木屐都幾難行。好彩呢個庭園呢，就冇好多啲高低不平嘅樓梯啊，啲石路咁嘅地方。喺靠近酒店嘅呢一個範圍裏邊呢，有一個大大地嘅池塘，裏邊有好多五顏六色嘅鯉魚嘅。睇住呢啲山水石頭，絕對可以感受到日本傳統庭園嘅美態。喺度隨便咁樣打卡呢，都好古色古香咁樣樣嘅。走過呢個池塘之後呢，我就再向住河川嘅方向走去啦。喺前邊啲有一個小涼亭嘅，越過呢個涼亭之後呢，就去到庭院嘅邊緣啦。而眼前呢，環回就係一個飛陀村嘅全景啦。喺度就可以見到成條河川啦。哇！
由呢個位置回頭望一望，就可以見到成座酒店同埋呢個好靚嘅庭園啦。而庭園裏邊呢，亦都開始見到有啲紅葉啦。咁行下，我就嚟到望川館嘅後門呢邊啦。呢度原本就可能係一個太子風呂，仲有一個荒廢咗嘅泳池。而喺呢邊又靠近一啲前面嘅飛鵝村啦，可以再清楚啲咁樣聽到呢個流水聲嘅。嚟到呢度就介紹一泊二食裏邊嘅招食啦，有肉丸鍋啦、雞蛋、烤魚、火腿沙律、魚糕、梅子漬物，仲有啲生果啦、海棠，跟住仲有前菜，白飯就一定有㗎啦，仲有個麵豉湯添。日本嘅溫泉蛋真係好正嘅，就算多食幾隻，亦都唔係問題喎。今次我嘅望川館酒店開箱就到此為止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，記得留言、讚好，同埋分享俾更加多朋友睇啦。仲要訂閱我嘅頻道啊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我新片嘅時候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